好大碼嘅睇我，唔係好似我咁咯，夾中間嗰層呢啲即係咁樣，係啊，咁咪唔會好大碼。我而家你嗰頭有蓬鬆咯，夾細咗我就㗎嘛，係啊，你夾裏邊嗰層，咁咪唔會隻眼係啦，嗰個唔係啊，你底會有啲嘅，底會有啲嘅，咁就係已經淨係點咗佢。有冇好聲同啊？佢都好嘅。好正常咯，識佢係佢出嚟咯，我黐住你㗎嘛，係啦，跟住佢有機會兜嘅，咁有機會就兜嘅，咁你咪封嘅。哦，即係反而係單擋對方咯。係啦係啦，但係佢最開頭要沉落去先，一定係你做單擋㗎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我一定係你單擋，可能佢同你㗎啦。咁你攞過嚟撐佢。哇！對方你唔睇唔舉手你錯。但係你落先因為你好嘢。跳都唔跳啊！我太過分啦！咁啊，大家睇幾多位？嗰日佢哋兩我將佢哋 switch 嘅 ，switch 唔緊要，再做咯，睇。就你鋪心啦，睇下你鋪心，俾咗佢再入位，啱位係咪？將飛成個關鍵。後面，你對佢啊嘛，即係打到咩㗎？咁我哋揀佢。手你嗰個你有人。睇邊人啦？如果你我波。哇！你雙分真係唔同啲啊！有冇？你對邊個講咗學？